嚟到英國之後，唔知你嘅第一個文化衝擊係啲咩呢？對我嚟講，絕對唔係天氣，亦都唔係嘢食，而係英文。我細個就讀英文中學 ，IELTS 都考過7分，諗住自己啲英文都算 OK 啊。點知一出到機場搭的士嘅時候，司機一開口就問 You all right, mate？ 哇！原來細個喺書本學嘅英文嚟到係用唔到㗎。經過2年嘅研究、練習同嘗試，我發現10幾年前學嘅英文方法可能已經唔啱用啦。今日就教大家點樣配合 AI， 每日只需要用3個步驟，半年內就可以令到你英文進步。Hello， 大家好，我係 Matthew。我記得我啱啱嚟英國咧，啲英文咧都係講到一嚿嚿，啲 phrase、idioms 咧都係聽到我一頭霧水。但係我發現每日只需要3個步驟，就可以令到我啲英文進步。第一步就係增加我每日睇到同聽到嘅 input， 第二步就係去實戰 output， 第3步就係用 AI 去做我嘅語言教練，鞏固我嘅英文，即刻令到我啲英文進步神速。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啦。第一步就係接收多啲 input。學英文嘅第一步，首先要有足夠嘅 input 輸入，即係詞彙。如果你腦入面冇足夠嘅詞彙，就算你有好多機會開口同英國人講嘢，都未必講得出，反而仲講得唔啱，搞到自己冇晒自信添。美國有一個好出名嘅語言學家 Stephen Krashen 講過，語言係靠吸收，即係聽同理解。佢提到最有效嘅方法咧，就係 comprehensible inputs， 譯翻中文即係可以理解嘅輸入。當我哋學習語言嘅時候，聽到嘅語言同埋教材一定要係我哋可以理解嘅內容。咁究竟邊度可以又容易又免費咁樣接收到呢一啲 comprehensible inputs 咧？其實就喺你眼前，唔係我，係你睇緊嘅 YouTube。YouTube 其實都有好多 channel 好適合大家去學英文嘅。咁我就幫大家揾咗3個好啱初學者或者中級程度嘅大家去學英文嘅 channel。第一個 Peppa Pig， 你冇聽錯啊，係 Peppa Pig 啊！如果你唔係識好多英文詞彙，咁就啱啦。呢個 channel 一定幫到你。佢哋都講得好慢，配合埋佢哋嘅動作同埋周圍嘅環境 ，Peppa Pig 啲片有晒字幕，好容易就會跟到佢講啲咩噶啦。第二個係 English with Lucy， 呢一位主持係英國嘅英文老師，佢會講好多英國嘅用語、文化，教大家地道嘅英文講法、發音技巧，又唔會講得太快，又唔會講得太慢，好適合英文唔同程度嘅人去學。第3個要分享嘅 channel 就係 BBC Learning English， 佢哋其中一個系列，我自己就覺得非常之有用，就係 6 Minute English。呢個系列每一集只係得6分鐘，集中講一個主題，好似食物啊、音樂、科技、氣候變化等等。我就會建議大家將接收 input 融入去日常生活入面，例如食早餐嘅時候可以睇 YouTube 啦，返工搭車嘅時候都可以睇。當你嘅語言 input 慢慢建立咗，我哋就可以進入下一步啦。第2步，實戰 output。當你已經累積咗一定嘅詞彙，呢個時候就係練習 output 輸出嘅好時機。雖然喺英國 coffee shop 定係超市都有好多機會俾你用英文去同本地人溝通，但係佢哋唔係英文老師，都唔會去糾正你嘅錯。最有效嘅方法就係揾一個專業嘅英文老師，可以練習用英文表達自己之餘，又有即時嘅 feedback 同埋針對性嘅建議俾翻你。咁應該點樣去揾呢啲英文老師呢？呢個時候就可以試下用今條片嘅 sponsor italki。italki 係一個線上語言學習平台，幫我哋去揾老師上堂去學唔同嘅語言。除咗英文之外，仲包括西班牙文、法文、德文、日文等等。今日我哋就講翻英文先。italki 有超過3萬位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嘅老師俾你去揀，有倫敦口音、愛爾蘭口音、蘇格蘭口音，甚至係美國口音。揀啱心水老師，只要撳一個掣就可以預約上堂，完全唔需要俾月費綁住，你想上幾多堂就俾幾多。揀完老師就可以坐定定同老師1對1瘋狂講英文。Hello there, Matthew. It's very nice to meet you. It's a pleasure. So yes, where are you from originally, Matthew? Well, so I'm originally from Hong Kong, but I moved to the UK 2 years ago. And first I settled down in a very small town in England. 啲老師真係好專業，第一堂就會問下你有咩期望，學英文有咩目標，
之後老師就會根據你嘅目標同你一齊去練英文。There's a term for this in movies too, a slow burn. So this one is quite easy to figure out. If it's a slow burn, let's say like a firework, where first it's very slow, but then at the end, bam, then you get a big explosion. So that's what we call a movie that's like this, quite slow in the beginning, but then it gets better as you watch it. 我哋唔係 native speaker，講英文會有口音，講錯都好正常。老師就會即場糾正你，即時記入腦。Yes, I think if I heard you correctly, this is how you said it. They improve a lot rather than improved. 上完堂仲會 send 翻筆記俾我添。iTalki 非常之方便，無論你係用手機 app 定係用電腦，隨時隨地都可以預約上堂。只要老師得閒，你想凌晨3點上堂都得啊！無論你係啱啱學英文，定係有一定嘅英文程度，想再進步 ，iTalki 就啱晒你啦。聽完係咪都心喐喐，想試下用 iTalki 學英文呢？咁就快啲撳下面 description box 條 link， 輸入我嘅專屬優惠碼 Matthew， 即刻會有5蚊優惠，得50個名額㗎咋，先到先得，快啲即刻上 iTalki 上堂學英文啦！繼續實戰 output， 英文老師指導完之後，你嘅英文應該已經準確咗好多㗎啦，建立咗好多信心，咁就可以喺日常生活入手。真真正正喺英國呢個地方同英國人實戰交流。以下就係2個好常見去學英文嘅機會。第一個就係 coffee shop。如果你係英文唔好，可以試下由點餐開始先啦。點餐通常都好簡單直接。Can I have a latte please? Can I get a latte please? 同英國人講英文攞多少少信心先。如果你點餐嘅時候已經得心應手啦，咁你又可以試下真正同陌生人試下交流，練下 small talk。每次入 coffee shop， 你都可以主動同店員傾下簡單嘅對話。例如點餐之前，你可以試下講 What do you recommend today？ 點完餐之後，等緊咖啡嘅時候，你又可以試下講 Is it always this busy around this time？ 呢啲問題唔會太複雜，可以幫到你練習自然嘅對話，同時又可以熟習日常嘅英文。如果你而家喺英國做嘢或者讀書，千祈唔好睇小喺 pantry 甚至放工落堂之後嘅機會，去同同事或者同學傾偈。喺英國住耐咗，我發現最百搭嘅開場白咧，都係嗰幾個㗎啦。第一個一定係講天氣 ，It's beautiful, isn't it? It's gorgeous weather, isn't it? Oh, it's gloomy again. 第二個就係問下 weekend 做咗啲乜嘢 ，Did you do anything fun over the weekend？第三個就係講下工作上嘅嘢 ，Are you working on anything interesting at the moment？ 呢一啲輕鬆嘅 small talk 唔單止可以幫到你識多啲朋友，仲係一個去學識地道英文嘅好方法。記住啊，你唔需要講得完美，只要你勇敢開口，慢慢你就會講得越嚟越好。每一個錯誤係會令你進步，每一次開口都會令你更加流利。第三步就係用 ChatGPT 作為你嘅 AI 語言教練 （language coach）。最理想嘅學習方法唔係講完就算，而係要識得點樣鞏固同埋延伸學過嘅內容。嚟到2025年，我自己咧就會好好利用新嘅科技 ChatGPT。我將呢個方法放到最後，係因為你要有一定嘅英文程度，同埋個人要自律啲，先至可以發揮到佢嘅用處。咁呢度就係我幾個親身用過，覺得好好用嘅 prompts 去俾大家去學英文。第一個，釐清你犯過嘅錯誤。有一次喺上堂嗰陣咧，我就唔小心講咗句 depend to， 老師咧就即刻指出應該要改做 depend on。落堂之後咧，我就想搞清楚點解會咁啦。於是我就將呢個問題輸入 ChatGPT， 之後 ChatGPT 就即刻解釋咗我咁樣講個 grammar 係錯嘅，仲俾咗3個實際嘅例子我添。咁樣唔單止可以知道自己錯咗喺邊，仲學識咗喺唔同嘅情景之下點樣正確去使用。第二個，學習地道嘅 idioms。喺英式英文入面，其實有好多 idioms 慣用語。有一次，我就聽到同事講 Fancy a cheeky pint。當時我完全唔知佢講啲乜嘢，於是我就問 ChatGPT，What does fancy a cheeky pint mean in British English？ 原來呢句就係話想唔想偷雞出去飲杯啤呢？佢唔單止解釋咗句子嘅意思同埋語境，
仲提供咗一啲生活化嘅對話例子。ChatGPT 唔單止幫到我學識新嘅詞語，仲令到我更加明白英國人講嘢嘅語氣同埋用法。第三個，建立一個個人化嘅學習計劃。如果我想更加有系統咁樣安排每一日嘅學習時間，我就咁樣問 ChatGPT。咁 ChatGPT 咧就會幫我制定一個又合理又實用嘅學習計劃啦，就好似咁樣，星期一至日都有啊。ChatGPT 唔淨止係答你問題嘅工具，仲可以係你嘅語言學習教練，分析你嘅錯，甚至可以幫你出題目添。識得好好利用佢，就等於開咗 Turbo 去學英文，即刻事半功倍。好，以上就係我到而家都仲用緊嘅學英文方法。keep 住接收 input， 去揾老師糾正你嘅英文，然後喺英國嘅日常生活之中實戰 output， 最後再用 AI ChatGPT 去鞏固我學咗嘅新詞彙同埋 phrases。每日 keep 住做呢3步，我好肯定你嘅英文一定可以進步神速。對於我哋呢啲母語係廣東話嘅人嚟講咧，想掌握一種完全唔同嘅語言，其實真係好唔容易。就算你讀過英文中學，考過 IELTS， 嚟到英國之後咧，依然都會發現自己嘅英文同實際喺英國生活咧，都係仲有一段距離。而家諗翻轉頭，呢2年我唔會話自己變咗 native speaker， 但係我可以話今時今日嘅我比 day one 嘅我更加識得用英文去生活。而呢一啲進步唔係靠短時間係咁操，而係嚟自一個簡單但係可以持續嘅3個步驟。我知好多學英文嘅人最大嘅障礙唔係錯 grammar， 又或者唔係太少 vocabulary， 而係你內心嘅恐懼，驚有口音，驚人聽唔明，或者驚俾人笑。但係如果你有機會喺英國生活一段時間，你就會發現一個事實，呢度根本冇人會因為你講英文有口音而去笑你，而你嘅口音其實就代表你掌握2種語言。呢一個唔係缺點，反而係代表你有幾獨特。學英文最緊要嘅唔係你讀過幾多書，考過幾多分，而係你願唔願意踏出第一步，開口去講英文。你嘅英文唔會一夜之間就進步，而係一次又一次唔完美嘅嘗試累積翻嚟。最後，我想俾一啲鼓勵大家，無論你係啱啱嚟到英國，定係已經生活咗一段時間，千祈唔好俾一種我唔夠好啊，我英文好差啊呢一種嘅心態去困住自己。事實上，你願意花時間睇呢條片，已經足以證明你係一個願意主動學習、主動改善自己嘅人。如果你喺學習英文嘅道路上面遇到一啲阻滯，想揾一個老師去同你練英文嘅話，歡迎試下用 iTalki。只要你撳下面 description box 條 link， 輸入我嘅專屬優惠碼 Matthew， 即刻就會有5蚊嘅優惠。唔知大家學英文遇過最大嘅困難係咩呢？或者你最中意嘅學習英文方法係啲咩呢？歡迎留言同大家一齊分享啦！我會一齊喺下面同大家討論㗎。走之前記住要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鈴鈴，咁我每一次出新片嘅時候咧，你就會成為第一批觀眾㗎啦。我係 Matthew，我哋下次見啦，拜拜。